其實聖母係咪同蒙面超人一樣，識得因應唔同情況切換形態㗎？喺墨西哥就變身做瓜達盧佩聖母，嚟到中國又換套清朝宮廷服飾，去到葡萄牙同法國又變做花地瑪聖母同路德聖母。究竟佢個衣櫃入邊仲有幾多套變身裝備？點解可以咁百變嘅？咁事實上呢，得一個聖母啫，因為佢係耶穌嘅母親。但係點解有咁多唔同嘅名呢？譬如話花地瑪聖母啦、路德聖母啦咁嗰啲呢，其實係聖母喺嗰個地方嘅顯現嚇，俾一啲通常係細路仔啦，因為佢哋單純啲啦，同埋純潔啲啦，咁又將一啲信息呢就帶俾世人係啦。咁點解聖母會顯現呢？其實聖母就係一個耶穌基督佢要帶俾世人嘅一個傳信者啊！咁通常呢，佢都係提醒我哋要悔改啦、做補贖啦、要更新啦，因為我哋嘅生活裏面呢，有啲地方呢係做得唔好啊！咁所以呢，佢就喺唔同嘅地方裏面，透過當時嗰個社會同埋世界嘅需要呢，就帶俾我哋呢個信息嚇。咁所以呢，就有唔同嘅名係擺喺聖母嘅前面。作為基督徒，我哋應唔應該去敬禮聖母瑪利亞呢？首先咧，敬禮咧係出於一個愛啦，係一個愛德嘅行為嚟嘅，即係好似你喺屋企裏面有爸爸媽媽，咁你都會愛你爸爸媽媽，係咪？聖母咧，佢除咗係耶穌嘅母親之外咧，佢都係教會嘅母親啊，係啦。咁因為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咧，就將教會咧就交咗俾聖母瑪利亞。咁所以我哋去孝愛佢呢，就係表達咗一份呢，我哋對於耶穌臨終前交託俾瑪利亞嘅呢份使命嘅一個回應啦。如果有人指責我哋呢個行為，我哋又點去同人哋解釋呢？嗱，首先呢，我哋係欽崇一天主在萬有之上，所以我哋對天主呢係一個欽崇，一個敬拜。但我哋對瑪利亞呢係一份孝愛，所以係一份敬禮，就唔一樣嘅。所以我哋冇混淆到，亦都冇將瑪利亞嘅位置呢就提升到好似天主一樣咁樣咯。綜合咗譚錦榮神父所講，聖母嘅形象百變，但係主體只有一個。蒙面超人變身係為咗打怪，而聖母嘅變身係為咗跨越種族同身份，以愛同友善感化眾生，等人喺歸向基督嘅道路上睇到希望。